澳門開咗差唔多30幾年，專門賣豬扒包嘅老店。自從食咗呢間豬扒包，我對大部分豬扒包都失去興趣。咁啱嘅，我18歲開始咧就對豬扒失去興趣喎。你對邊種豬扒失去興趣啊？呢間雖然開咗差唔多30年，但基本上冇咩遊客知道。如果你想試到真正澳門本地人先知道嘅美食，呢條視頻你一定唔可以錯過。搞他！唔該，要一個咖喱豬扒蛋包，再要多個夾餅。你睇下呢間就佢哋老店喎，1996年開嘅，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哇！啲茶葉蛋好似 OK 喎。中意咪嗌咯，唔使客氣喎。我哋行去呢度試咧，老細聽唔到啊！我哋中意講乜就講乜。你講得啱。佢個包肯真係好脆，又唔太硬，上面仲搽咗層牛油，呢個係個好正嘅包皮。個豬扒包配埋咖喱，完全唔怕乾，仲要豬扒炸得好嫩。我平時好少主動想食豬扒包嘅，唯獨是呢一間呢，我間唔中就上嚟食一次。我覺得你嚟澳門唔試下呢個豬扒包呢，你嘅人生又多咗一件後悔嘅事。又冇咁誇張啊！夾餅到，我中意佢呢度夾餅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可以選擇超多醬或者少醬。哇！你睇下嗰啲醬，真係多到冇朋友啊！呢個稱得上係澳門最邪惡嘅夾餅。最後一個出場，咖喱甜醬魚蛋。呢個魚蛋非常緊實 Q 彈，而且個咖喱醬同埋甜醬相互輝映之下，呢一算真係非常成功嘅魚蛋。呢個老闆極力推薦，號稱係全澳門最好食嘅茶葉蛋。又冇咁誇張啊！哇！一秒脫殼啊！點樣評價一個茶葉蛋好唔好食呢？係由2方面嚟切入嘅。第一個係蛋嘅質量，食落去會有啲好奇怪嘅口感。口感非常之正，個茶葉味直擊蛋黃嘅中心，夠晒茶葉味。如果你中意食茶葉蛋呢，你一定要過嚟呢度驗證一下，睇下佢係咪傳說中全澳門最好食嘅。今日食咗咁多樣嘢啊，你覺得邊2樣嘢係你特別中意咧？嗱，而家遠離咗老細啊，你可以隨便講，唔使同我客氣啊。我個人最中意咧係咖喱豬扒蛋包同埋呢個咖喱甜醬魚蛋。你過到嚟如果唔知嗌咩咧，呢2樣嘢係一定要嗌嘅。呢間萬利來小食店咧就係關前正街嘅8號。如果你想食啲澳門特色嘅地道小食咧，可以過嚟呢間度試一下。